OK，好，咁我哋咧繼續翻到嚟呢一份作文嘅筆記啦。咁上一次咧，我哋咧大概briefly 講咗作文 DSE 作文嘅一啲嘅玩法，同埋究竟我哋跟住落嚟咧嗰個 flow 同埋嗰個 approach 啦，我哋會點樣去衝啦？咁然後我哋咧其實就已經開始咗第一個部分，就係略略介紹下呢啲嘅 sentence pattern 啦，一啲經常用到嘅 topic sentence 啦，尤其是當我哋作文嘅時候咧，不論你議論文你係 argumentative 啦定係 expository 都好啦，其實你都一定要有一句好完整嘅一個 topic sentence 係啦，即係大概話俾個考官聽，跟住落嚟你成篇文章，你成個段落你會講啲乜嘢咧？咁所以個考官就係 base on你嗰句嘅 topic sentence，然後再去睇你究竟中間裡面嘅嗰個 paragraph 裡面嘅 elaboration 咧，係咪 base on 你嘅 topic sentence？所以咧 topic sentence 基本上咧就係直接 directly 回應嗰條題目，係啦，咁啊亦都係表達咗你嘅論點。咁所以咧，當你去寫 topic sentence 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然後咧，我哋亦都簡單嚟講一講一啲嘅句式啦，同埋我哋講緊譬如我哋 topic sentence 通常我哋從幾個角度出發，譬如有啲位置我哋經常會講嘅就係話，其實咧有啲嘢咧係非常重要嘅，係嘛？咁我哋有啲嘢非常重要，除咗我哋咧淨係識得講好 important 之外咧，我哋仲有嘗試去將佢有幾個嘅同義詞啦，例如 crucial 啦、important 啦、vital、pivotal、essential、significant、fundamental，我冇記係啦。咁呢啲之外咧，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嘅表達嘅，就係譬如你想講乜乜乜乜乜。某樣嘢主題嘅一樣嘢，OK 係啦。總之或者 something，OK 係同個主題有關嘅一樣嘢咧，或者某啲嘅元素，一啲嘅東西係好重要嘅，你就可以話咧，嘟 is of paramount 或者 ultimate importance。OK，好啦，咁跟住咧，你仲可以講 in something，譬如啦，OK，譬如咧，等陣咧，我哋或者我哋之後咧會攞翻歷年其中一條 DSE 嘅題目，咁啊就係講緊應唔應該去 install 一啲嘅 monitoring apps on children mobile phone，即係你哋嘅手機上面咧，可能家長會有一啲嘅有啲嘅 apps 咧係連住家長嘅手機，然後佢可以睇到你嘅實時定位啦，佢可以睇到你嘅 screen time 啦，可以睇到你打俾邊個啦，你用緊咩 apps 啦，喺邊度啦，係啦，幾點 online 啦，OK 係啦，即係基本上係一個都幾即係監視式嘅一個 apps，OK 係啦。咁啊，究竟應唔應該咧？咁可能 probably 有啲人嘅 topic sentence 佢就會話，其實咧有啲嘢好重要嘅，因為呢一樣嘢其實背後反映住係咩啊？你又可以諗開啦，背後反映住就係信任嘅問題，係嘛？你一開始如果你嘗試代入一下，可能你會好唔 OK。如果你係一個會追求自由嘅人，係咪？咁呢一樣嘢背後就係講緊，譬如 trust 係嘛，係喺一個 relationship 裏面係非常重要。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用到呢一個句式啦。譬如話，trust is of paramount importance in maintaining your relationship between children and parents。OK 係啦，即係你維持住一個關係，咁啊喺邊度啊？係小朋友同家長之間，OK 信任咧係佢哋維繫一個好嘅關係，係扮演住一個不可或缺嘅角色，或者係非常重要嘅。咁你就可以用到呢一個句子啦。咁啊，跟住我哋都講過，譬如我哋可以講去 cultivate 啊、nurture、build up、develop。咁呢一啲咧，上一條片咧，我哋大概講咗噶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咧就係咁，我哋有支持嘅字眼，咁我哋自然就會可以講下反對啦。咁反對我哋可以從咩角度出發咧？係咪啊？譬如我哋可以講佢帶嚟一啲唔好嘅影響，我哋通常都會從一啲 impact 嘅角度去出發。係啦，例如我哋會講話，佢咧某啲嘢咧，其實係帶嚟咗一啲 adverse 嘅 effect，OK 係啦。咁啊，adverse 咧就係一啲唔好嘅影響啦，OK 係啦，一種相反啊、反面嘅影響啦，OK係啦。好，咁啊，帶嚟一啲反面嘅影響。咁記得 effect 佢係屬於名詞。好啦，如果咧你諗起咧佢個動詞係咩咧？就係 affect，咁所以千祈唔好撈亂啦。咁一個 A 字頭，一個 E 字頭，咁 E 字頭咧就係 noun，OK 係啦，咁 A 字頭就係 verb 啦。好，咁跟住咧，如果你除咗你想講，譬如有啲嘢有害的，OK 係啦，有害的。咁啊，我哋可以用 detrimental 啦，又或者 harmful 啦，係嘛？即係你話其實咧呢一樣嘢咧係 harmful to something，OK？當你咧 social media 其實咧係可能係會帶嚟bring harms 或者係 bring some detrimental effect towards something，可能 towards 你嘅 mental health 啦，或者 towards 你嘅 whole person development 啦，你嘅全人發展啦，O 唔 OK？係啦。
呢啲咧你都係可以去講嘅。好啦，咁跟住咧亦都可以講咩咧？你亦都可以講，喂，如果嗰樣嘢唔單止係有害，你想再有一個更加層遞嘅概念，更上一層樓。OK，detrimental 有害啫。OK 係可能係一啲 negative 啲嘅影響。咁但係 destructive 咧就係去到極具破壞性。OK 係啦，咁嗰個層面係更加嚴重嘅。咁我哋就話，有啲嘢咧佢帶嚟一啲 destructive 嘅 impact 係嘛？譬如我哋想講，譬如香港啦，係咪啊？喺夏天嘅時候咧，經常會打風啦。OK，typhoon 係嘛？咁啊 typhoon 或者早排嗰個叫咩 Rajasa OK 係啦，華加莎 OK，咁佢點樣咧？佢令到佢 bring some destructive impact towards Hong Kong society。OK，對於成個香港，可能你話會唔會有啲基建受到影響然後有水浸whatever 啦，咁樣成件事係一個比較 destructive 嘅一啲 impact，咁個影響嘅嚴重性咧係會大啲嘅。OK 係啦，咁同埋破壞性係啦，咁所以係嚴重啲嘅。好啦，咁再嚟啦，我哋都可以講咧，就係有一啲嘢我哋會唔會係 counterproductive 嘅咧？OK，咁嗱 tive 字尾 OK，咁所以咧佢亦都係 adjective 啦。適得其反 ，OK，係啦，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尤其是咧我哋咧以後我哋都會講到有一樣，我哋會講到駁論。駁論就係咩咧？就係講緊咧，譬如有啲嘢你想講，佢個原意，佢嘅 intention，OK 係啦，你可以講嘅就係，其實佢嘅 intention 咧係好嘅，或者咧佢係有一個 well intention 嘅，係咪？佢一個 well intention，一個好嘅意圖。本身所有嘢整出嚟嘅時候都係話，我都係for your good，或者係 for 某啲人嘅一啲嘅利益啊，為咗某啲人好噶啦，係咪啊？咁但係往往當實行到去一半嘅時候，或者中間有好多唔同嘅利益、唔同其他嘅因素去參透一呢件事嘅時候咧，個結果多數啦，唔可以永遠嘅，往往咧都會咧背道而馳嘅，同你嘅 intention，OK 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會話，喂，佢會唔會係同以前係適得其反咧？OK，適得其反即係已經係 too much 得嚟，然後最後達成咗一個反效果，同你嗰個 intention 咧係完全相反，咁我哋就會話係一個 counterproductive 啦。咁再嚟啦，我哋咧亦都學咗一個 idioms 啦，就係叫做 putting the cart before the horse。嗱，我哋可以點樣記咧？首先咧 ，the cart 咧，如果你有去超市買嘢咧，就係嗰啲手推車啦，或者你有玩 Switch，你就知道 Mario Kart，OK，咁就係嗰架車啦。好啦，咁所以啦，佢就講緊擺架車喺架馬前面，咁呢個咧其實咧好簡單，就係本末倒置啦，好有畫面嘅。點解咧？因為正常馬應該係拖住架車噶嘛，咁即係馬應該喺架車嘅前面，但係你而家將架車擺咗喺個馬嘅前面，咁你咪本末倒置咯。OK，咁所以呢一個 idiom 真係非常好用嘅。咁你會擺喺咩位咧？話譬如咧 this policies putting the cart before the horse。OK 啦，成件事佢係本末倒置嘅。OK 係啦，咁樣話就 counterproductive 啦，都係解適得其反。咁呢一個咧，可以你作為一個論點去講又得，又或者你想將佢擺喺一個駁論嗰度都可以，係啦。咁啊，其中一個咧，我都好建議我啲學生咧用呢一個適得其反，帶嚟與佢哋嗰個 intention 背道而馳嘅一個論點或者一個方法咧去做一個 rebuttal。好啦。咁跟住咧，我哋都可以講其他嘢就係講佢會唔會咧帶嚟一啲 harms 啦，佢 destroy 咗一啲嘢啦，damage 一啲嘢啦，或者 pose threat to， 或者 put something into danger。OK，put something into danger。OK，係啦，帶嚟威脅，令到有啲嘢咧處於呢個危機當中。OK，係啦，咁我哋就係 put something into danger，係啦，pose threat to 帶嚟威脅，對於啲乜嘢嚟講帶嚟一啲威脅咧？OK，係啦。咁你可以話，譬如城市嘅發展啦，會唔會對於一啲傳統嘅行業，當你話舊區重建 redevelopment 喺某啲嘅區域嘅時候，會唔會嗰個區域本身有好多一啲傳統行業嘅鋪頭，或者係傳統行業喺嗰度係世世代代咧都已經係喺嗰個區嗰度經營嘅咧？OK，例如舉個例子咧，你就好記得啦。舉個例子咧就係灣仔嘅利東街啦，係咪？以前我哋叫喜帖街，咁啊就其實首歌叫喜帖街 OK 係啦。咁啊喜帖街 OK 係啦，咁樣就係講緊以前就係一種傳統嘅手藝，就係嗰啲 printing physical printing 或者 traditional printing 嘅 wedding card OK 啦。咁呢個咪就係一啲嘅traditional 嘅一啲嘅習俗culture 香港嘅獨特嘅 intangible heritage OK 一啲非文化
唔係 film，即係無形嘅文化遺產啦。OK 係啦。好，咁所以咧喺呢個位置裏面咧，你就話啊，譬如一個 redevelopment 其實係 post threat to lady conventional 一啲 traditional 嘅 industry 係咪？咁你咪可以為到呢啲傳統嘅行業帶嚟啲威脅咯。咁你咪可以用到咯，係咪啊？好啦，咁所以呢啲就係威脅啊、破壞啊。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我哋見到啲乜嘢咧？我哋見到咧，佢從一個 disadvantages 嘅話，我哋可以從咩角度去講咧？我哋可以有啲位置就係講，喂，本身咧嗰樣嘢係好嘅。本身咧喺呢個主題未出現之前咧，或者呢個現象未出現之前咧，成個社會啦，或者咧成件事嗰個狀態咧都係好嘅，係嘛？但係有啲咩問題出現？但係就係主題嘅出現咧。但係正正就因為主題呢一樣嘢嘅出現，好啦，呢一個潮流，OK，或者呢個現象導致到咧成個社會嘅環境啦，或者你想講嘅嗰個受眾嘅群體咧，佢哋面對嘅一個環境係有一個好變壞，係嘛？即係本身嗰啲 traditional 嘅行業係嘛？嗰啲嘅紙紮鋪啊，咩棺材鋪啊，OK 係啦，咁啊，有啲區域係特別多呢啲嘅係嘛？又或者一啲手工嘅鋪啊，OK 係啦，咁啊。佢哋本身可能都係世世代代都係咁樣經營落去，都係生活得好好。但係因為有一啲嘅可能有啲嘅發展商啦，OK 係啦，又或者政府一啲嘅政策啦，有一啲嘅發展項目啦，令到佢哋咩咧？佢哋咧個環境啊就變壞咗啦，佢哋嘅生活就變壞咗。咁所以由好變壞，你就可以用 post threat to 啦，又或者帶嚟一啲咩負面影響啦。咁一個好轉壞嘅一個 perspective 去講，咁第二個角度就係咩咧？第二個角度咧就牽涉到我哋呢度啦。我哋講 worsen 啦、exacerbate 啦、aggravate 啦，我哋呢啲係講咩？我哋講惡化。咁惡化係咩意思啊？即係講緊本身咧已經有個問題噶啦，OK，即係本身咧已經存在一啲問題噶啦，已經有啲字比較潦草，存在一啲問題。而本身存在一啲問題，而家因為你主題講嘅嘢咧，令到佢點樣？令到佢更加壞。係啦，更濕滯，OK 嘅惡化咗，咁所以你可以用 worsen 啦、exacerbate 啦、aggravate 啦，OK，咁呢啲咧都係解緊惡化嘅意思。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已經可以從兩個角度去出發咁樣去講。咁所以倒翻轉啦，你 advantages 就係 exactly 將 disadvantages 反轉逆轉思維咁樣諗，係啦，咁我會有啲嘢。佢之所以好，係因為我本身有個問題，但係你而家可以解決到佢，係嘛？又或者你可以令到佢，我本身呢樣嘢係冇嘅，但係你創造咗一啲新嘅嘢，你 create 咗啲 new things，係嘛？咁你哋就翻嚟就係本身冇問題㗎，但係你而家 create 咗 some problems，係咪？create 咗一啲 damage。出嚟，OK 係啦，咁啊，所以咧你就知道咧，其實當我哋寫 topic sentence，我哋嘗試從 benefit 或者我哋嘗試從 disadvantages 去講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從呢幾個嘅向度，呢幾個思維去出發，同埋咧呢度亦都有一啲嘅字詞咧，可以幫你去諗到啦，OK 係啦，好，咁咧。咁跟住咧，我哋咧呢度咧亦都有講啦，火上加油啦，OK 係啦，咁有啲問題，OK 你火上加油，令到佢更加嚴重啦，OK 係啦，咁其實仲有嘅係啦，譬如我想講咧，造成破壞咧，OK 頭先我哋講 damage 啦，但係造成破壞咧，我哋亦都可以講啦 wreak havoc，好啦，即係解造成破壞，OK 按乜嘢咧？嗱呢個咧呢個字比較高級，咁而咧我哋跟嘅位可以跟啲咩咧？我哋可以跟 economy。經濟啦，係嘛？譬如你想講嘅，講翻幾年，咁對於你嚟講，可能都一段時間噶啦。咁但係其實 COVID-19 咧，係咪先？COVID-19 尤其是我嗰陣時係完全深受呢一個影響嘅。咁其實佢係完全影響到呢個 economy 啦。再嚟係咩咧？wreak havoc on 呢個 economy，或者咧 on 呢個 relationship 係啦，關係咧係嘛？譬如啦，我哋去翻頭先嗰條題目，我哋頭先講嘅嗰個就係講緊，喂，會唔會有啲人咧，佢係install 咗呢一個 monitoring apps on 嗰啲小朋友嘅手機嗰度啦，咁啊，咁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對於小朋友同父母之間嘅關係造成一個破壞，咁你就可以講 wreak havoc on 呢個佢哋嘅 relationship 啦，OK，咁就可以講造成破壞啦，OK，好啦，咁又或者咧有啲嘢咧想講咧，佢可能係減少咗啦，剝削咗咧啲嘢啦，係嘛？譬如我哋想講剝削呢個字。OK 係啦，咁啊，你可以用剝削或者 exploit 係啦，咁啊動詞嚟嘅，剝削咗某啲嘢，好啦，譬如剝削咗佢哋嘅 opportunities 啦，係咪呢個機會啦，係啦，一啲嘅權利啦，
係嘛？咁譬如你想講，喂，社會嘅低下階層，佢哋一直受住嘅係一個好長工時，一個 long working hour，但係 low wages，甚至係一啲好 poor 嘅 working environment，OK？咁其實佢係被剝削咗，去 deprive of 一啲佢哋基本嘅權利，OK？佢哋一啲 basic right，OK 係啦，佢哋基本嘅一啲工人權益啦，labor right，OK 係啦，咁呢啲位置你都可以去講啦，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哋譬如如果你想個 disadvantages 嘅時候，呢度提供咗一啲基本嘅字眼，係啦，咁啊大概你可以諗一諗，係啦，咁當然啦，去到後尾咧，我哋睇更多啲嘅 sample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學到更多嘅，咁但係呢度大概俾你有翻個 foundation，至少 at least 你攞住呢一堆字嘅時候，你起碼應該咧已經可以寫到一啲嘢噶啦。好，咁咧跟住咧，我哋咧，既然我哋有完字咯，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寫一句靚嘅 topic sentence 咧？OK 係啦，我哋要點樣寫一句靚嘅 topic sentence 咧？OK 係啦，咁我強烈咧 suggest 咧，你去寫呢個複句，而唔係淨係咁簡單嘅一句 SVO。好啦，咁啊咩叫做 SVO 咧？OK 係啦，就係我哋第一條 grammar foundation 嘅片咧講過噶啦，咁啊就係最基本可能得三嚿嘢，咁 OK 係啦，即係譬如 it is good，OK 係啦，咁啊譬如呢個 it leads to 乜嘢啊？It leads to 一個unemployment。OK 嗱，其實你寫到咁咧，有句 SVO，有句清晰嘅 topic sentence，要攞二攞三咧，唔係一個問題。但係若果你想再去升 grade，你想去確保自己有更高嘅分數，或者點解啲人可以攞到4、攞到5，甚至攞到5星，個關鍵喺邊度咧？其實就係喺佢個 topic sentence 嘅時候，佢 show 到俾個考官睇，佢嘅英文底蘊唔係咁簡單，而係佢係做到啲咩啊？佢係寫到啲嘅複句出嚟。What is 複句？係啦，複句即係咩嘢咧？其實好簡單，就係譬如可能佢加入咗一啲 relative clause 啦，好啦，譬如或者佢加入咗一啲嘅 participle 啦，又或者佢用咗啲adverb phrase，即係乜嘢啊？即係其實佢不斷去嘗試去擴張句子咯。我哋簡單啲嘅概念嚟講，你記得小學嘅時候一定考試你係考過擴張句子嘅係嘛？俾嗰一個好簡單嘅嘢你，然後你不斷加好多一啲修飾嘅字眼，譬如 relative clause、participle，其實我哋有啲位置係作為一啲修飾嘅作用啦，又或者我哋係攞嚟嘗試去做一啲補充嘅作用啦。咁所以我哋見到 relative clause、participle，只要你喺個 topic sentence 你都有機會用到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一個複句噶啦。咁又或者咧，你加下啲靚字靚句啦，係嘛？譬如你已經可以喺個 topic sentence 嗰度用，乜乜乜 is of paramount importance in something，OK，咁你用到呢一句已經係一句唔係普通嘅 SVO，已經俾個考官見到啊，你英文咧睇落去有啲底蘊，有啲感覺，OK 係啦。咁咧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好簡單地講點樣去寫一句複句。咁再嚟啦，其實咧有啲學生如果佢想再 aim 高啲，佢想喺佢個 organisation 裏面咧做得更好，佢想佢個段落裏面嘅嗰個cohesion 同埋佢句子與句子之間係有一個關聯性，俾個考官見到你成個 logical flow，見到你成件事係有邏輯嘅，係有一步逐個 step 咁嚟，而唔係咧邏輯跳彈跳嚟跳去，一下講 A B，然後又跳翻去 C 咁樣，真係唔知去邊嘅，係啦，而係順住落嘅，OK 係啦，而係順住一個好清晰嘅 flow，然後最後翻嚟係扣翻個 topic sentence 嘅話咧，咁咧有啲人嘅做法咧，我就會建議有2個 layers。好啦，咩意思咧？兩個 layers 就係咧，首先，譬如你可以講啲咩咧？你可以講有陣時，你可以講一啲 immediate outcome。你可以首先直接講，呢一樣嘢其實咧，佢個 immediate outcome，佢個即時性嘅嗰個影響，即時性嘅嗰個結果係啲咩？好啦，再嚟你亦都可以講就係佢嗰個 broader impact。OK 係啦，咁即係有2層噶。我冇記係咧，一個咧係比較直接，我哋叫做直接嘅影響，但係另外一個咧，我哋係比較有啲間接啲啦。你可以話係一間接，同埋比較闊啲嘅。係啦，闊啲、長遠啲嘅影響。好啦，咁啊嗱，呢個位咧，你可能未必明嘅，咁但係我哋咧睇幾個例子就得噶啦。嗱，你望下咯，首先，譬如呢個第一個係一個咧，如果你寫到咁咧，已經係一個 level 4嘅一個sample 嚟噶啦。點解咧？Allowing students to wear this kind of clothing，咁呢一個題目咧就係講緊有一年咧就係講緊啲人咧開始啲公司 office 咧開始提倡啲人咧可以着 athleisure。即係着一啲運動服裝啊 ，Adidas 唔需要再一定要着 suit 啊，一定要着西裝恤衫啊、西褲啊，即係着啲咁正裝啊，翻工啦，去中環嗰啲人，而係可以咧着啲 Adidas 啊，係嘛，着下啲 leggings 啊，OK 係啦，咁啊，然後即係翻工去 chill 啲啊，即係喺衣着方面啊，I mean 係啦，咁所以咧。
就係講呢個 athleisure clothing。OK 係啦，咁就其中一年嘅題目啦。好啦，咁咧然後啦，呢一個我嘗試改一改佢，因為佢嗰陣時屬於係一個 workplace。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咧就係屬於喺一個學校嘅層面啦。譬如假設我哋容許咧同學仔你可以着 Adidas 或者你中意着你中意着個品牌翻學，OK 係啦，超休閒服裝，我就好似你 school picnic 咁樣，係啦，唔需要着校服嘅，咁樣會係一個你同唔同意咧？假設條題目係咁樣，好啦，咁你就可以講咧，allowing students to wear this kind of clothing。首先成件事我哋呢度出現咗個 gerund 動名詞，係嘛？條題目可能係問do you agree 咧？Our school should allow students to wear athleisure。OK 啦，咁個 allow 可能喺個題目裏面佢係一個 verb，但係咧你想將佢變成擺喺一個 subject 位，你想成件事講容許學生去着呢啲 athleisure 嘅呢一件事，成嚿嘢 OK，你將佢變成一嚿嘢，你將佢變成一個 subject，你將佢變成一名詞嚟咧就要將佢加 ing 就叫 gerund 啦，叫動名詞。OK，allowing students to wear this kind of clothing 係點咧？實際上咧係 grant them with 係啦，佢會給予到佢哋咧，令到佢哋咧容許佢哋乜嘢咧 ？OK 係啦 ，grant them with 係容許佢哋，好啦，容許佢哋咧係做乜嘢？係給予到佢哋啦，容許啦，又或者給予到佢哋啦。給予到佢哋咩 freedom 去 express themselves 係咪？即係譬如其實你俾咗衣着自由，對於學生嚟講係一種咩？係一種咧，俾佢哋係可以有一種表達自己啦。我冇見係啦，即係譬如你唔同人，佢唔同性格咧，佢着衫咧都有唔同 style 嘅喎，係嘛？譬如有啲人係好中意着 Y2K 啦，有啲人就着得 sporty 啲啦，有啲人着到成個韓仔咁啦，即係韓式啦。OK 係好文青 feel 啦，咁有啲人着到好頹啦。OK 係啦，咁所以其實咧。衣着嘅自由，其實背後咧代表嘅係啲咩咧？背後代表嘅可能係一啲價值，或者背後代表象徵緊一啲嘢，就係一啲 freedom 去 express themselves。嗱，咁所以喺呢個層面，我哋首先咧見到咧，喺個 topic sentence 嗰位，佢點樣去諗 point 咧？佢用咗一個比較高級嘅方法。佢用咗一個比較高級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嘗試去諗呢一樣嘢，其實佢會唔會係一啲象徵咧？佢帶嚟一啲嘅象徵，象徵住一啲嘢，象徵 something，或者佢其實唔係我哋表層睇得咁簡單，而係背後彰顯住嘅係，可能係一種自由俾佢哋表達自己啦，係嘛？OK 係啦，咁係，咁即係譬如可能係呢啲位置，咁其實你 feel 到係深層啲嘅，因為其他人會講啲咩？譬如佢哋會活動得方便啲啦，係嘛？咁呢個咪就係比較淺層啲嘅一啲嘅論點咯，但係你深層啲嘅論點嘅時候，你就可以諗啲，你諗長遠啲，或者你諗底層啲，其實佢背後反映咗啲咩咧？其實佢背後代表咗啲咩咧？象徵啲乜嘢咧？代表啲咩咧？原來代表住係一種自由嘅，OK，代表住係每個人佢哋可以容許佢哋有一種獨特性嘅，OK 係啦咁樣，OK，或者代表住係一份信任嘅學校，對於學生係有一份信任，覺得佢哋可以去 manage 好，或者去 maintain 到佢哋自己每個人嘅 discipline。咁呢一個就係你，如果你想喺 topic sentence 你諗論點嘅時候，你想去深層一啲，你想去與眾不同一啲，你要知道 DSE 嘅考官一日係要睇極多篇文㗎，咁所以大部分全港嘅學生咧揀嘅題目而家得翻4揀2，咁所以4揀1，咁基本上咧大家揀嘅好大機會都係重複，咁好多人 probably 都係作嗰幾條嘅啫，係啦，咁比較少人作 story 嘅，OK， 作 story 又真係瀨嘢，OK 啦，咁如果你想確保你想攞高分啲，OK 係啦，你想確保啲，而作文係一個最能夠喺短時間裏面最容易去衝到一個高分，就算你英文嘅底子你覺得自己唔夠好都好，英文作文係其中一份卷，你係最容易幫你拉到分。OK 係啦，咁所以咧，譬如喺呢個位，咁有啲人咧就會你點樣可以與眾不同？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你可唔可以從一個咁樣嘅角度去諗到 point 咧？OK 係啦，咁譬如呢樣嘢，我哋係講嘅係一個 OK immediate outcome 好嘅，譬如對學生嚟講，直接嘅感受就係佢哋覺得自由咗啦，係嘛？咁呢一個我哋比較短啲。咁如果我哋想 expand 佢咧，點樣咧？嗱，你見到呢一度。Level 5，當你上到 Level 5 or above 係啦，咁基本上咧已經達陣噶啦。下面呢一個咁其實前面嗰個一模一樣，只不過佢後面加多咗一個闊啲嘅 impact。然後佢用咗乜嘢做個連接啊？逗號無啦啦有一個 verb 加 ing 省略咗，但係後面係一個係一抽嘢嚟嘅喎。
係啦，咁即係意味住其實咧，佢係省略咗個 subject，佢嘅 subject 都係講緊前面嗰樣嘢，都係講緊主題。哦，如果容許咧，學生咧，佢可以喺學校着自己想着嘅衫啦，唔需要着校服嘅話咧，其實一方面咧係容許到佢哋有呢個自由去表達自己啦。同一時間係點樣啦？又或者你想講嘅係更長遠嘅係 fostering，foster 係咩咧？foster 係促進。促進咗啲咩？促進咗呢一個 individually expressive 嘅 environment in the school。咁所以你見到啦，我哋由個人嘅層面，學生佢哋自己感受到一份自由，而去到闊啲嘅就係當每一個人都咁樣嘅時候，其實成個學校嘅環境啊，成個 environment 都會係點啊？都會係亦都受到呢一個咁樣嘅影響咯。OK，咁所以其實重點佢都係講緊自由，只不過佢強調個影響係由個人延展到一個 broader 嘅一個 perspective， 一個 broader 嘅一個 aspect， 就係由個人延展到學校嘅環境。OK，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知道咧，可以原來 impact 咧可以從一個層面咁樣去講，哦，原來佢闊咗，佢嘅影響嘅人由個體變做一個社會。OK，係啦，一個可能學校嘅環境啦，社區嘅環境啦，社會嘅環境啦。OK，係啦，咁所以你見到環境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分大細㗎。OK，環境咧，我哋細緻，我哋分屋企啦，係咪？係啦，我哋分學校啦，咁啊，然後我哋分社會啦。咁再長遠啲就係成個全世界啦、全球啦。OK，咁呢度你已經見到有一個層遞同埋有一個嘅層次喺度啦。OK，係啦，好，咁跟住啦，grant 咧呢個字咧，其實我哋 relate 到咧就係啲乜嘢咧？我哋除咗給予之後咧，我哋另外咧有一個 terms 咧，我哋都可以諗到嘅，就係 take something for granted。I take it for granted 就係咩咧？就係覺得喂，呢一樣嘢你係俾得我，你就俾我啦。咁即係講緊其實係有一種當作理所當然嘅意味。OK，嗱呢個字超好用。嗱，點解我冇得講呢個字？因為咁啱見到 grant 呢個字，我就 relate 到去呢個 vocab。OK 啦，咁就 take something for granted 啦，take it for granted 咧就係當作理所當然。OK，好啦。譬如你想講哦，其實咧我哋咧要懷抱住一個感恩之心，我哋 always be grateful for everything we got。OK 啦，咁我哋唔應該咧 ，we should not take everything for granted 啊，即係我哋唔應該將所有嘅嘢咧當作理所當然啦。OK 係啦，我哋要感恩。OK 係啦，咁樣咁呢一樣嘢你亦都可以寫。咁呢個譬如 part A 啊，或者一啲嘅 blog 啊，咁你會好有機會去接觸到 OK 或者寫到呢啲嘢。好啦，咁啊再嚟咯。咁所以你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咧，我哋去講緊點樣去將你嘅 topic sentence 去 expand。你見到咧可以嘗試係寫兩個 layers。首先我哋講由一個 individual 嘅一個 perspective， 一個直接嘅影響，去到我哋順便講埋 broader 嘅 impact。咁所以咧喺你嘅 elaboration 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多一個層面，或者你就會升華咗，係啦，又或者你會再 next level 咗啦。OK 係啦，咁你就會講得比人哋多，同埋講得比人哋更加 deep 啦。OK 係啦，咁呢個位會令到你嘅 content 會加分啦，而且個考官會見到你層層遞進啦，係咪？有一個淺啲嘅層面，然後再 drill 落去，再講 deep 啲，再講 deep啲，然後去到原來咧最後咧可以個影響去到咁遠嘅喎，咁成件事會好完整，咁你 organisation 又會亦都有高分，咁所以咧你個考官亦都會覺得你成段嘢咧係扣題。係啦，咁我就會非常好啦。咁當然成件事咧，呢一個點樣去做到啱啱所講嘅嘢咧，係絕對需要更多嘅 output 同埋 practice 啦。OK 係啦，咁啊跟住啦，我哋亦都可以睇另外一條題目啦。我哋講緊譬如 implementing flexible working arrangement。OK 係啦，即係譬如而家容許啲公司自從 COVID-19 之後咧，其實啲公司開始已經因為 Zoom 啦，係咪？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我哋有 Zoom 或者可以透過video 咁拍片俾你哋，咁咧多咗一啲嘅hybrid working mode 啦。OK 係啦，hybrid 係混合。OK， 混合的 adjective。OK 係啦，咁混合嘅 working mode 咁樣啦，咁即係你有啲時候咧可以 work from home 啦，咁好正嘅。OK 係啦，我都中意 work from home。OK 係啦，咁working mode。OK， 咁一啲嘅 work from home 啦，hybrid working mode，即係一個禮拜可能3日返 office，有2日 work from home，好正嘅。OK 係啦，咁呢一啲我哋都可以叫佢做 flexible working arrangement 啦。OK 係啦，咁implement 係咩咧？係實施。當我去實施呢啲嘢嘅時候咧，好啦。嗱，又嚟啦，又用咗一個乜嘢 verb 加 ing 做一個開頭，然後成嚿嘢擺喺 subject 位置，我哋咧就叫做 gerund 啦，動名詞。OK， 好啦，咁係乜嘢咧？呢一件事成個主題所講嘅嘢咧，係 provide employees with 呢個 work-life balance。OK 係啦，咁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佢哋係有一個 work-life balance 噶，係嘛？咁呢個係第一層。
係咪？你可以講哇，咁你既然咁樣，我就可以 work-life balance 啦，係咪？你喺屋企翻工慳咗通勤嘅時間，同埋你甚至可以 chill 啲添，係嘛？即係你可以一路食住個早餐，一路覆住個 email。喺公司你難啲噶嘛，係啦，即係有好多人望住你，但係你自己喺屋企可能你攤喺張床度做，啲人都唔理你噶嘛，係咪？好，咁所以譬如可能係呢啲位置啦，佢哋可以有一啲嘅 work-life balance。OK，係啦，咁第二咧，咁你闊啲咁講，你可以講啲咩？resulting in 又係一個 verb 加 ing，今次係逗號之後跟個 verb 加 ing，咁呢一個咧就係 participle 啦，強調一個因果關係啦，同前面嗰個句子可能係有同步啦，因果先後關係並列關係，OK 都可以。咁所以你見到啦，resulting in 咁即係講緊導致啦，導致到咧，當你有 work-life balance 嘅時候，係啦，一個人。同樣你學生溫書都係嘅，你可唔可以有 study life balance 咧？一味如果你成個生活就係得 study，你瘋狂老塞自己溫10幾個鐘咧，其實你未必係咁高 productivity， 或者你都未必記得入腦。倒翻轉頭，你喺 study leave 嘅時候，尤其是 study leave 嘅時候咧，其實到時我會教你點樣安排時間啦。咁其實你會發現咧，你可以做到一個 study life balance。而當你有呢個 study life balance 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可以點啊？你會 enhance，你會 result in 一個 enhance 咗嘅。OK 啦，呢度用個 PP form 去修飾，係一個被 enhance 被提高咗，你會得到一個係被提高咗嘅生產力。同埋一個 satisfaction 係嘛？如果你冇假放嘅，係啊，咁你淨係因為就係翻工係咁搶，然後係咁 OT，或者係咁溫書，溫到放學繼續溫，溫到夜晚瞓覺前都仲溫嘅，完全冇得休息嘅話咧，你真係會癲嘅。咁咧，但係咧，如果你有適當嘅一個 balance 咧。work-life balance、study life balance，咁你個 productivity 會高咗，適當嘅休息，你個腦都會記得好啲，會 run 得快啲，係啦，咁你精神啲，咁你做卷咧，亦都可能個狀態會好啲，咁樣，咁啊，然後咧，你亦都會有多啲嘅滿足感，係啦，咁樣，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你又見到咧如何推兩層，係啦，推完一層之後，可唔可以再闊啲啊？再長遠啲，長遠少少啊？佢哋一直 work-life balance，咁仲有啲咩好處？原來咧佢會亦都會為到公司創造一個更好嘅利益啊，或者 whatever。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再嚟啦。咁啊，如果我哋再嚟咧，就係5星星，OK 啦。咁如果你想攞到5星星嘅一個 expression 嘅話，我可以點樣去寫咧？譬如啦，你首先咧，你可以介紹下 schools that prioritize 咧，就係將某啲嘢擺喺優先嘅位置。佢想去優先化一啲咩咧？優先化 something。優先化咧，我哋 mental health education 係啦，學校啊，呢間學校咧個 that 咧就係攞嚟補充，所以 that 後面你一係跟 verb，一係跟 SVO，係啦 that prioritize 呢間學校咧，當學校咧佢係應該咧係prioritize 優先化啦，或者更重視咧 mental health education 咧，係 place 一個 indispensable role 係咪？嚟見唔見到啊？用咗句式嗱，所以佢高分嘅原因。佢用咗句式 ，OK 係啦。In student development，其實會點啊？下一步即係當一間學校咧，佢咧即係去重視呢一個 mental health education 咧，係扮演住一個好不可或缺嘅角色㗎，喺學生嘅個人發展裏面。同一時間咧，當學校咧去重視呢一個 mental health education 嘅時候，佢哋會點啊？佢亦都會 cultivate 培養咗呢一個咧 emotional intelligence。Which enables young people 去 navigate 一啲嘅 life challenge more effectively。OK 嗱，咁你見到佢係一個好 details 嘅係嘛？咁啊，當然啦，你可以講咧，咁你當然可以講 cultivating emotional intelligence，即係 EQ 啊，即係佢哋嘅 EQ 啦。咁你可以講嘅 among 佢哋啦，among 嗰啲嘅 teenagers 啦，然後 which enable them 係啦，呢度可能。enable them to navigate 係 navigate， 即係可能係navigate 本身係解導航啦。咁但係導航一啲 life challenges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 kind of 係一啲克服啊，或者係處理到啊，成功跨過啊，搞得掂啊咁樣嘅意思。navigate life challenges more effectively。OK 係啦，嗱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啦，我哋就見到，哇！原來 topic sentence 咧係可以寫得咁靚。咁但係對於你嚟講，可能你會覺得，5星星呢個嘅層面咧，未必每一個人做到。但係我哋首先 aim at 可以寫到用下 gerund 啦，用下 relative clause 啦，用下 participle 啦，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步你就可以諗，如果你第一步已經搞掂咗，你已經可以喺 topic sentence 裏面用到一啲靚，即係用到一啲唔係太低 B，唔係淨係 level 2嘅 vocab 嘅話咧，咁你用到上面我教過嗰啲 vocab，其實已經 up 咗個 grade 噶啦，O 唔 OK？然後再嚟啦，你再用到 gerund，用到 participle 又 upgrade 噶啦，OK 係啦，咁然後再 upgrade 就係咩咧？再 upgrade 就係啱啱所講嘅兩個 layers，OK 係啦，咁咧。
你就基本上你見到每一層係點樣做噶啦，OK 係啦，咁所以咧去到跟住落嚟咧就係、前面個部分講介紹一下 topic sentence 同埋介紹一下 advantages disadvantages 有咩字嘅部分咧，我哋就完結咗噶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咧有啲空間咧，我哋可以去講去寫下一啲嘅topic sentence 啦，OK 係啦，我哋可以去寫下一啲嘅 topic sentence 啦，OK 係啦。好嗱，譬如啦，嗱有幾個 trend 咧，我都幾貼題噶，OK 係啦。咁呢度我譬如我會寫句中文俾你啦，然後你要做嘅咧就係咧用英文寫翻嗰個譯文俾我。好啦，首先譬如啦，我想講咧最近咧有一種流行啊，嗰個 The 流行 of Labubu 啦，咁咧我盡量用英文少少嘅表達咁樣寫出嚟啦。最近咧嗰個流行 of Labubu 係咪先？Labubu 即係啲人瘋狂去抽盲盒啦，係咪啊？係因為乜嘢咧？OK 係啦，其實咧係因為咧啲人咧認為咧係啦，咁啊就流行 of Labubu 咧係啦，係因為啲乜嘢咧？OK 係啦，點解佢會興起咧？係歸因於係因為佢歸因於咧係啦，咁乜嘢咧？啲人認為咧，人咧認為咧買到 Labubu 咧係象徵住咩？好啦，係象徵住咧自己咧跟貼潮流，係象徵住自己咧係跟貼潮流啦，緊貼潮流啦，係啦，並且咧可以去炫耀。嗱呢度咧有啲字咧係冇教嘅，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咧俾你 kind of 係一啲個人嘅空間去發揮一下，OK 係啦，咁啊冇正確嘅答案嘅，合理即可，OK，咁當然我會有一啲reference 啦，即係有啲你可以參考嘅答案啦，但係我唔會話係一個絕對答案啦，係啦，咁啊每個人都可以寫到正確答案，只要你 grammar 啱，係啦，你用到一啲嘅字，OK 就可以啦，OK，好啦，咁啊跟住第二個啦，我就想講咧，譬如咧Threads 一啲IG 啊平台嘅興起咧。一啲 social media 平台嘅興起係點樣咧？給予咗啊，OK 係啦，嗱，給予咗一啲人自由去發表佢哋嘅意見啦。好啦，咁然後嗱，你個人嘅層面，咁即係一個 kind of 一啲 immediate 啲嘅 impact，immediate 嘅 impact 係嘛？咁然後啦，我想你做一樣嘢 participle，我冇記寫一個 participle。咁 broad 啲嘅 impact 為咩咧？Broader impact 嗱，你可以參考下上面我哋學過嘅例句。Broader impact 係咩咧？OK 係啦，咁啊咁譬如你想講啊，佢營造到成個社會，營造咗個點樣嘅環境咧？OK 係啦，一個點樣嘅環境咧？咁你可以寫到呢一句嘢啦。好，好啦，咁所以咧好簡單，我哋咧只需要咧寫兩句啫。OK 係啦，咁你可以 stop 咗個 video 啦，OK 或者 cap screen 啦，咁啊然後咧寫呢兩句俾我，咁啊寫完之後咧你可以 WhatsApp send 翻俾我啦，咁我就會改翻俾你，同埋話翻俾你聽咧正確嘅或者係一啲 suggested answer 會係啲乜嘢，OK 係啦，咁所以咧去到呢一個位咧，我哋咧就暫時就搞掂咗啦，咁跟住落去咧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再去講關於一啲。我哋寫 argumentative 嘅時候，我哋可能先 focus 咗 argumentative 先，係啦。咁一啲議論式嘅題目，我哋可以點樣寫個 introduction 咧？我哋點樣入個 introduction，因為俾個考官見到你有一個結構，而且喺個 introduction 嘅時候，已經俾個考官感受到，哦，咦，你啲英文咧有啲料到喎。OK，係啦，咁啊，然後我哋再落去會講 elaboration 啦，點樣諗 point 啦，等等。OK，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有咩問題咧，都 feel free 咧去揾我同埋問我啦。